咁咧，今日啦，係啦，就會同大家介紹 SolidWorks 唔同地方嘅一啲 updates 嘅，係啦，咁就會包括咗我哋嘅 import 啦，係啦，user experience 同埋 assembly 嘅位置嘅，係啦。咁啦，首先啦，我哋就會同大家講一講我哋 background importer 呢一個嘅 update 啦，係啦。咁大家可以望一望啦，係啦。咁就唔知平時大家可能會唔會做嘢嘅時候啦，可能收啲 step file 嘅，係啦。咁因為有時就係可能會有其他客啊，佢可能都會用其他 software，咁就 export 其他 format 嘅 file 俾我哋，係啦。咁變咗我哋要睇啊處理，或者可能要放落去我哋嗰個 assembly 嗰個位置嘅，係啦。咁咧。而我哋如果 SolidWorks 開翻呢啲 file 嘅時候啦，係啦，load 緊呢啲 file 嘅時候咧，咁就會之前啦，就係會霸住晒我哋成個嘅SolidWorks 嗰個畫面嘅，係啦，好似右邊嗰個圖咁樣啦，係啦，咁變咗咧，我哋就做唔到其他嘢嘅，係啦，咁咧今年開始啦，26年 SolidWorks 咧，咁就多咗呢一個嘅 importer。係啦，咁變咗，當我哋收到一啲step 啊或者 address 等等 file 嘅時候啦，咁我哋就可以做定啲 conversion 嘅，係啦。咁變咗我哋 convert 緊嘅時候咧，係啦，喺背景轉換緊嘅時候啦，咁我哋就可以砌住我哋 assembly 其他嘅零件先，係啦，係啦。咁或者可能繼續做緊我哋 part design 嗰個工作先嘅，係啦。咁就變咗我哋嘅 SolidWorks 嗰個設計嘅工作啊，成個流程就唔會停頓咗咁樣嘅，係啦。咁咧，我哋依家呢邊啦，係啦，都可以去翻 SolidWorks 嗰度，咁俾大家睇下嗰個操作係點樣先嘅，係啦。咁我去翻 SolidWorks 嘅位置先。好，係啦，咁大家依家應該見到 SolidWorks 嘅畫面啦，係啦，咁我哋嗰個嘅 background importer 咧，嗰個功能咧就喺右手邊呢個位置嘅，係啦，呢個 tab 呢好啊，個位置，好啊，哦，係啦，大家應該見到個滑鼠嘅，係啦，哦，咁咧撳完之後啦，係啦，咁我哋就喺嗯右邊呢度，係啦，右手邊呢個位置，係啦，咁我可以有，撳呢一個load model 呢一度嘅，係啦。嗯，好，咁我呢度啦，哦，我就會係撈翻一個 step 嘅一個 file 啦，嗯，係啊，咁就示範俾大家睇嘅。好，咁就好，等一陣啦，step file 好，好啊，我都用手機啦，嗯，係啦，咁就係呢個係一個step 嘅一個 assembly 咁樣嘅，係啦。咁佢啦就係都幾大下個 file，係啊。咁所以喺 嗯，background 撈嘅時候啦，咁都要撈幾分鐘嘅。咁但係就大家聽住我繼續講埋後邊嘅內容先啦。咁我嗯，依家呢度撳 open。係啦，咁我哋就繼續等佢喺背景嗰度做個 conversion 咁樣啦。係啦，咁大家會見到啦，係啦，可能隻字比較細嘅，係啦。咁佢咧其實 SolidWorks 呢度啦，佢依家就話係convert 緊個 model 嘅，係啦嗯，，convert 緊嗰個 model 係啦。咁大嗯，家咧就可以等一等啦，係啦。咁我哋嚟翻呢一個嘅 PowerPoint 嗰個位置先。OK，係啦，咁咧，但係我哋 同埋，configure 緊嘅時候啦，同埋就，係啦，依家 background 嗰度轉緊嘅，咁我哋繼續係可以做噶，我哋本身 assembly 嘅操作咁樣嘅，係啦，咁佢就喺背景後台嗰度呢個幫我哋轉換緊呢一個嘅 step file，係啦，咁樣嘅，加特就會都夠喎，你加時係玩四口嘅喎，冇俾用啊，哦，哦，咁你加係啦，四口會即係搞掂啦，咁咧係啦，唔知大家啱啱有嗯，冇眼利就睇到咧？係啦，咁其實啦，我哋呢一個嘅step file 啦，除咗你話一件一件咁樣做之外咧，係啦，其實我哋仲可以批量咁樣轉都得嘅，係啦，就好似依家畫面嗰度，大家見到啦，佢係 click 完幾個掣之後啦，係可以一次過 send 晒幾個嘅file 落去個 importer 嗰度，一次過做一啲 conversion 嘅，係啦。咁變咗啦，我哋撈完之後啦，就可以開翻個 file，係啦，用 SolidWorks 咁樣開翻個 file 啦，係啦，咁就係做 edit 啊，或者係做啲修改啦，咁樣係啊，之後就可以 save 翻咁樣嘅。OK，好，
係啦。咁咧除咗呢一個嘅update 之外啦，係啦，咁我哋有時啦就係、如果我哋用完呢、一個譬如話呢個 background importer 咧，咁我哋 convert 完同埋開翻嗰啲 file 之後啦，係啦，咁嗰個 file 咧入邊嘅嘢咧，有時有機會我哋都要執一執嘅，係啦，咁可能就係有啲螺絲啊或者五金零件咧，咁就需要 filter 一下嘅，係啦。咁我哋咧就可以透過 select 呢啲零件之後，咁就再 suppress 或者 hide 咗佢，係啦，隱藏咗佢嚟做簡化啦，係啦。咁但係問題就嚟啦，係啦。咁嗰、個SolidWorks 即係呢個 file 啦，咁多 solid bodies 係啦，咁或者係好多 item 喺入邊嘅喎，係啦。咁我哋有冇辦法就係即係有啲有系統嘅方法去做啲 selection，跟住之後俾我哋去 filter 咧？係啦，咁有冇理由我哋喺個 feature tree 嗰度逐個 solid body 咁樣慢慢揀噶嘛？就算我哋揀到嘅話啦，都要可能好辛苦咁樣撳到好多個咁樣先至 filter 到，咁都唔係咁方便嘅，係啦。咁咧，我哋依家啦，咁我哋就有呢一個 select bodies by size 嘅呢一個 options 嘅，係啦。咁變咗啦，我哋咧就係係啦，我哋變咗啦，就係好陣啊。呢一個 option 係啦，咁變咗我哋啦就會係可以更加方便啦，咁樣去 filter 翻我哋一啲細嘅可能五金件嘅一啲螺絲啊，或者係一啲 nuts 啊咁樣嘅，我哋就係可以base on 我哋啦個 file 入邊嘅一啲部件嘅大細嘅順序嚟到去 select 嘅。咁或者啦，就係另外一個用法咧，就係大家可以望下畫面呢度啦。我哋仲可以畫一個嘅 3D 嘅空間，係啦。咁係嚟俾我哋揀嗰啲五金嘅零件嘅，係啦。咁我哋 select 完之後啦，咁我哋就可以就係再去 delete 翻或者隱藏翻嗰啲嘅零件，係啦。咁咧就可以從而幫我哋簡化翻成個嘅 model 嘅，係啦。咁另外啦，如果我哋就係做 structural 嘅 simulation 嘅話啦，咁呢個功能啦，亦都係可以方便翻我哋去簡化個 mesh 啦，同埋個 study 嘅計算咁樣嘅。好，係啦，咁呢邊啦，我哋嚟翻 SolidWorks 呢度啦，可以咁睇下 background 嗰個 conversion 做完未先？睇睇啊，呢個位置好，仲撈緊嘅，好，等多陣啦，我哋嚇，因為我呢邊就開緊 Zoom，所以可能要多啲時間。好，咁我哋繼續個 PowerPoint 先啦。好，因為嗰個 step file 都比較大嘅，係啊，係成架車咁樣嘅一個 model 嚟嘅，係啦。咁跟住之後咧，係啦，講翻啱啱我有提到啦，係啊，我哋有 appearance 上面嘅一啲 support 啦，係啦。咁呢度咧就係、唔知大家之前有冇用過 Visualize 啊，SolidWorks Visualize 或者聽過呢個軟件啦，係啦。咁我哋 SolidWorks Visualize 咧就係、可以幫我哋做一啲可能係 marketing 嘅一啲promo 用嘅，係啊，一啲圖片係啦，咁就係可以俾我哋 render 一啲好像真嘅、好貼photorealistic 嘅一個效果係啦，咁可能喺我哋產品正式整出嚟之前啦，可以有一啲圖片啦，或者係一啲甚至乎係一啲 animation 啊，咁就做出嚟 for promo 用嘅，係啦。咁咧之前啦，我哋就係 Visualize 咧，就係 support 呢一個叫做 DSPBR 嘅一個 appearance 啦，係啦。咁大家咧就可以理解佢為就係一個好多 control 嘅一個 appearance 嘅一個種類啦，係啦。咁之前咧我哋 SolidWorks 啦就未 support 呢一個appearance 嘅。咁我哋啦26年開始啦，係啦，咁就 SolidWorks 都可以俾我哋喺我哋啲 product 上面啦，喺我哋個 model 或者 assembly 上面咧，咁就 set up 呢啲嘅 appearance 係啦。咁變咗啦，係啦，無論你話喺之後係 SolidWorks 出翻一張圖片，或者我哋係 convert 個 model
過去我哋個 visualize 嗰度咧，係啦，咁都可以用呢個 DSPBR 嘅 appearance 係啦，咁就做 set up 嘅，係啦。咁出嚟嘅效果啦，係啦，咁因為就係可以再多啲 control 啦，係啦，咁變咗啦，大家就預期啦，可以做到更加像真嘅一啲效果咁樣嘅，係啦，咁就26年開始 SolidWorks 都 support 嘅，係啦，好。咁跟住咧，係啦，咁就係啦，幫我哋可以整到更加high quality 啊，photorealistic 嘅圖片咁樣嘅，係啦，好，係啦，咁嚟到呢度，大家有冇咩問題？係啦，咁如果有問題嘅話啦，咁都可以隨時喺 chat box 嗰度問翻我都得嘅，係啦。咁如果冇問題嘅啦，咁我哋就繼續講落去先啦，係啦。好，咁跟住啦，我哋除咗一啲 appearance 嘅 update 之外咧，係啦，咁我哋啦，今年咧，我哋嚟緊26年 SolidWorks 啦，呢一個 bounding box 咧都再多咗一個嘅功能嘅，係啦。咁我哋以往啦都有同大家介紹過 bounding box 呢個功能啦，係啦。咁佢可能係可以方便我哋係啦，定翻我哋成個譬如話 assembly 成個嘅長闊高咁樣嘅，係啦。咁我哋方便翻我哋做 packaging 嘅，譬如話係做包裝嘅，係啦，可能計翻裝住嗰件貨係啦，咁可能佢要用嗰個紙箱係幾大咧，係啦。咁可能我哋想用唔同嘅角度咁就裝住嗰個 product 嘅喎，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哋 SolidWorks Bounding Box 嘅其中一個用法啦，係啦。咁以前都有噶啦，係啦。咁今年開始26年 SolidWorks 咧，係啦。咁就我哋可以用多一個方法嚟俾我哋 specify 嗰個嘅框框嘅呢個 bounding box 嘅，係啦。咁就係第一點呢度啦，大家見到我哋就可以用呢一個嘅 coordinate system 嚟 define 呢一個 bounding box 嘅，係啦。咁啦，大家可以望一望啦，右邊圖片嗰個位置啦，係啦。咁本身啦，我個 model 啦就係唔係咁樣擺嘅，係啦。咁但係啦，我就另外整咗一個 coordinate 嘅 system，係啦。咁我就用嗰個 coordinate 嘅 system 啦，即係嗰個嘅新嘅 system 係啦，X、Y、Z 軸咁都係我校咗一啲角度嘅，旋轉咗一啲角度咁樣嘅，係啦。咁我新整出嚟嗰個 bounding box 啦，係啦，咁佢嗰個長闊高嗰個嘅方向啦，係啦，咁我就可以同我新嗰個嘅 bounding box 啊，sorry，同我新嗰個 coordinate system 係啦，咁就係沿用翻嗰個 system 咁樣嘅，係啦，咁大家變咗啦，就見到我哋係可以有一個新嘅用法，係啦，喺 bounding box 上面咁樣嘅，係啦，好。係啦，咁跟住之後咧，大家就可以睇睇呢一個位置啦。係啦，咁我哋26年啦，SolidWorks 咧，咁就係 Wellman 或者 Structural System 入邊咧，咁我哋今年都有一啲 update 嘅，係啦。咁我今次啦就抽咗其中一個 update 啦，咁就同大家介紹一下嘅。咁就係呢一個嘅 Enhanced Corner Treatments，係啦，咁就係咩嚟嘅咧？係啦。咁就係大家可以望一望呢個位置啦，係啦。咁之前咧，如果大家有用過 structural 嘅話咧，係啦。咁我哋就係喺整一啲嘅叫做 complex corner 嘅時候啦，係啦。譬如話大家可以見到呢個支架嘅呢個位置啦，係啦。咁佢依家又係有3個 member 咁樣係連接住啊嘛，係啦。咁咧。我哋 structural 呢一個嘅 SolidWorks 呢個 module 咧，係啦，咁就有一個嘅 complex 嘅 corner 嘅一個 trim combination 啦，係啊，咁就俾我哋有唔同嘅選擇去處理呢個 corner 位嘅，係啦。咁以往啦，係啦，咁嗰個處理嗰個形式啦，咁就冇咁直觀嘅，係啦。咁我哋26年開始啦，咁大家可以望到右手邊圖片呢個位置。係啦，咁咧就係多咗呢一個嘅 preview 嘅一個功能啦，係啦，咁變咗大家喺整緊呢一個嘅corner 嘅時候啦，係啦，咁就可以更加直觀，係啊，更加快速咁樣睇到，誒，我想整嗰個角落頭係 corner 位係點樣連接嘅咧，係啦，咁咧從而就係幫我哋
更加快咁樣處理到成個結構啦，成個結構嘅件咁樣啦，係啦。咁變咗我哋就唔需要話之後即係每次撳完 OK，即係完成咗個 feature 啦，先睇到嗰個效果，係啦。咁就可能睇完因為睇完個效果啦，有時又可能唔滿意，係啦，又要 go back 翻，係啦，edit 翻個 feature 去做修改咁樣噶嘛。係啦，咁就26年呢度啦，係啦，咁我哋就喺做緊嗰個 feature 呢個 corner 位嘅時候咧，咁就已經可以俾我哋 preview 到出嚟嘅效果，係啦，咁我哋就可以更加快咁樣完成成個係啦，好，咁跟住咧，好，我哋依家就睇一睇嗰個 conversion 啦，SolidWorks 嗰邊啦，睇下 convert 完未先，係啦，咁依家呢個位置啦，SolidWorks 就撈完啱啱一開頭嗰個 step 嘅 file 噶啦，係啦，咁呢度啦，撳一下 open file 啦，咁就可以開翻噶啦。好，咁大家稍等一陣啊，係啦，因為個 file 都比較大嘅，係啦，咁所以啱啱都要啲時間去做 conversion 咁樣。OK，好。係啦，好，咁大家應該見到我 SolidWorks 嘅畫面㗎啦，係啦，咁佢就係一架好大嘅一架車咁樣，跟住個 model 啦，係啦，本身就係一個 step model 嚟嘅，係啦，咁入邊啦就有，如果大家望一望左手邊個咧，就會見到㗎啦，係啦，佢有好多個 solid bodies 嘅，咁就差唔多成2000件咁多嘅，係啦，咁啱啱就用咗大概。係咯，幾分鐘嘅時間啦，係啦。咁我之前自己試啦，係啦。即係如果我唔係開緊 Zoom 嘅話咧，我就咁開 SolidWorks convert 嘅話啦，咁就係3至5分鐘咁樣都 convert 完噶啦，係啦。咁就係啦，咁大家見到個效果啦，係啦，好多個 solid body 喺度嘅，成個嘅 model 喺呢個位置，係啦。咁大家見到呢個位。係啦，咁變咗啦，我哋就係可以喺我哋load 緊個 step file 嘅時候啦，繼續我哋本身設計啊或者 assembly 嘅工作咁樣嘅，係啦。好，咁呢個 file 啦，咁我刪咗佢先，係啦。咁跟住啦，咁我哋繼續去翻 slide 嗰邊啦，係啦。咁咧，啱啱就講完呢個 corner 嘅 treatment 啦，呢個位置啦，係啦。咁跟住之後咧，就講啲咩咧？係啦，咁就講一講我哋今年 Assembly 呢度啦，係啦。咁我亦都係揀咗一個就係 Assembly 嘅一個 update，就同大家介紹嘅，係啦。咁就係一個 Fastener 嘅 automation，係啦。咁佢係一個咩嘅功能嚟嘅咧？係啦。咁咧。大家就可以望一望啦，係啦。咁我哋去到就係我哋砌 assembly 嘅時候啦，係啦。咁以往啦，係啦，我哋如果係一啲五金嘅零件，係啦，我哋係如果自己畫嘅話咧，係啦。咁當我哋係即係譬如話啲螺絲啊、washer 啊或者啲 nuts 咁樣為例啦，係啦。以往啦，如果呢啲五金件係我哋要加 mace 嘅時候咧，係啦，咁我哋就需要逐個加，係啦，咁就加翻啲主要都係 coincident 啊、concentric 啊嗰啲嘅mace 啦，咁樣噶嘛，係啦，或者我哋要另外自己喺 SolidWorks set up 一啲叫做 smart mace 咁樣嘅，係啦，咁就冇咁方便嘅，係啦。咁今年咧 SolidWorks 開始啦，26年咧就多咗呢一個嘅辨識，係啦，呢個 recognition 嘅功能同埋加 mace 嘅功能嘅。係啦，咁大家可以望一望影片呢度啦，係啦。咁我哋咧呢啲自己畫嘅螺絲啦、nuts 啊，咁如果我哋放到入嚟 assembly 嘅話咧，咁佢就會可以自動幫我哋做 maze 嘅，係啦。咁就無論係我哋duplicate 出嚟啦，或者係我哋可能喺 folder 喺 Window Explorer 係啦，drag and drop 擺落去 assembly 嗰度嘅方法啦，係啦。sorry，係啦，咁就26年都可以 support 嘅，咁變咗啦，我哋就可以呢個 update 啦，係啦，就可以加快翻我哋成個組裝嘅設計啦，咁樣嘅，係啦，咁我哋啦可以睇一睇 SolidWorks 個位置啦，咁我就簡單示範一下俾大家睇。開個房，租個房，叫齊啲人喺度示範噶嘛，而家。
係啦，好，咁呢個位啦，咁就係我本身預備咗嘅一個嘅 model 啦，係啦，咁佢就有啲螺絲，咁啲螺絲係我自己畫嘅啫，係啦，呢個位置，係啊，咁本身咩 maze 都冇嘅，冇加落去嘅，係啦，咁我呢度啦，我依家可以示範一下俾大家睇，就係嗰個 duplicate 嘅形式先啦，係啊，咁大家可以望一望嗰個畫面嘅。好，係啦，咁我啦，依家就撳實 Control 掣啦，咁就 duplicate 一個螺絲出嚟，係啦，好，係啦，咁咧大家可以望一望個畫面啦，係啦，咁依家見到咧，應該見到我個滑鼠側邊啦，就有一個嘅icon，係啦，閃靈靈嘅 icon，同埋有個 Pass 嘅 logo，咁就跟住我個滑鼠嘅，係啦，咁呢一個啦就係我哋新一年啦，係啦，SolidWorks 26年嘅 update。係啦，咁佢啦就會 detect 翻，即係我哋本身自己畫出嚟嗰啲螺絲嗰個 volume 係啦，嗰個 size 係啦，同埋我哋本身呢個 assembly 本身呢件嘢嗰個 model 係啦，嗰個大細係啦，咁就會係 detect 佢係一個圓柱體，可能係譬如話係有啲圓弧形嘅面嘅 cylindrical 嘅面嘅。係啦，咁佢咧就會可以幫我哋自動加啲 mate 落去嘅，係啦，咁大家見到啦，唔同角落頭擺到埋去啦，咁佢就會自己加咗一個 smart mate，誒係啦，咁我示範多次啦，係啦，呢個位置 smart mate 係咁樣加咗落去嘅，係啦，咁就一個 mate folder 入邊啦，咁大家可以望下左手邊呢個位置，係啦，咁我哋就同時加咗一個嘅 concentric 啦，同埋一個 coincident 嘅 mate 落去嘅。係啦，咁呢個就係一個duplicate 嘅形式啦，咁就可以做到個效果出嚟嘅。係啦，咁或者啦，就係可以再示範埋一個drag and drop 嘅形式俾大家睇下啦。好，咁就稍等一陣啦。呢度，好，咁就呢個位置嘅，係啦。咁依家啦，大家應該望到噶啦。我依家 Explorer 呢度咧就有個screw 啦，嗰個啱啱呢個 file 嘅。咁我依家就 drag and drop 嘅形式擺落去。係啦，即係好似大家平時放個 parts 或者10 assembly 落去咁樣嘅啫，係啦。咁嚟到啦，大家會見到啦，佢都係會識得 detect 嗰個螺絲窿嗰個位置嘅。咁我一擺落嚟啦，咁就自動加到 mate 咁樣噶啦，係啦。咁變呢一個啦，就係我哋今年26年開始啦，係啦，一個 assembly 一個 AI 嘅 fastener 嘅 recognition 嘅一個 update 咁樣嘅。係啦，咁變咗啦，係啦，咁我哋做 mate 啦，我哋可以加快成個嘅組裝嗰個設計啦，係啦，咁我哋可以更加快咁完成翻成個嘅 assembly 咁樣嘅，係啦，好，係啦，咁咧啱啱就提過我哋 assembly 啦，係啦，咁咧今年啦開始啦，26年開始咧，我哋以 SolidWorks 嘅 drawing 啦都有一啲嘅 update 嘅。係啦，咁就唔知大家之前有冇嚟我哋公司嘅 InnoDay 啦，係啦，咁就係有一個叫做 Auto Generate 嘅一個 drawing，係啦，自動出圖紙嘅一個功能嘅，係啦，咁除咗呢個功能之外啦，我哋 drawing 入邊咧，亦都係有啲嘅工具啦，係啦，咁就有啲 enhancement 嘅，係啦，咁就係一啲嘅 magnetic lines 嘅一啲 annotations 啦，係啦。咁就係或者係我哋 break dimension lines 啊，係有啲 update 嘅，咁可以幫到我哋就係喺圖紙上面係啦，嗰啲 label 啊可以排得更加整齊係啦，咁就唔好話好多資料嘅同時啦，可能啲資料亦都係比較亂嘅係啦，咁啊等嗰個 reader 係啦，咁就更加容易睇到成個嘅 drawing 咁樣嘅係啦。咁另外咧，係啦，就係我哋亦都係 for configuration 啦。如果我哋 assembly 有 configuration 嘅話咧，咁我哋亦都係多咗一個叫做 family table，咁就係 for 我哋assembly drawing 去用嘅。係啦，咁啦，係啦，咁呢度啦就同大家睇一睇呢一個 auto generate drawing 嘅一個新功能先啦。係啦，咁我哋26年開始啦，SolidWorks 咧係啦，咁就係
我哋3D Experience 嘅一個 subscribe 嘅 user 啦，係啦，咁就係可以用呢一個 SolidWorks 嘅一個呢一個 Auto Generate Drawing 嘅功能嘅，係啦。咁大家見到啦，係啦。咁呢一個 AI 嘅功能啦，係啦，就係可以幫到大家出圖紙啦，係啦。因為咧，大家可能平時即係要處理好多，即係整好多圖紙俾工廠去做生產噶嘛，係啦。咁咧，呢個功能啦，我哋就可以喺 Assembly 入邊啦，係啦。咁就係可以一次過 send 唔同嘅 file 過去右邊，係啦。大家可以望一望右手邊嗰個位置啦，係啦。咁就係 send 去嗰個 converter 嗰度，咁就係批量生成圖紙嘅，係啦。咁而呢個圖紙咧入邊，即係除咗有尺寸之外啦，咁佢亦都會係可以有埋 section view 啦，同埋一啲 whole 嘅 call outs 咁樣嘅，係啦。咁佢而佢厲害嘅地方啦，就係除咗 SolidWorks 嘅 file 可以用之外啦，係啦。咁其他 import 嘅 file format 咧，咁就譬如話係好似之前提過嘅，我哋一啲step 啊、Argus 啊嗰啲都 support 嘅，係啦。咁咧，我哋呢個嘅變咗我哋呢一個嘅工具啦，係啦，咁就可以減輕到或者減少到大家好多重複性高嘅一啲工序咁樣噶啦，係啦。咁我呢邊啦，我都可以喺 SolidWorks 嗰度咁就 show 一 show 俾大家睇下嘅。咁我依家就去翻 SolidWorks 嘅畫面嗰度先。好，係啦，OK。係啦，咁呢一個啦就係我預備咗嘅一個 assembly 啦，係啦，咁咧圖紙嘅部分咧就係點樣出嘅咧？Auto generate drawing 啊嘛，我哋話係啦，咁咧就係譬如話啦，咁我依家去示範俾大家睇啦。譬如話我想出翻一個頭幾件，左邊我哋 feature tree 呢度頭幾件嘅 parts 係啦，咁佢哋嘅一個 drawing 嘅係啦，咁我哋啦就可以咁樣 multiple select。係啦，咁我呢度揀咗三件啦，三件嘅 parts 係啦，咁咧跟住之後啦，咁就 right click 翻，係啦，咁咧就有一個叫做 Auto Generate Drawing 嘅功能嘅，係啦，咁呢度可以撳翻落去啦，係啦，咁咧跟住之後啦，咁就可能 set up 翻個啲 title 名啊咁樣啦，或者就係個 location 你想 save 喺邊度咧，係啦，咁跟住之後啦，咁就可以撳 OK，係啦，咁跟住咧，咁就可以喺右手邊呢個畫面呢度。係啦，咁大家可以望一望右手邊啦，Auto Generate Drawing 呢個位置，咁佢咧依家就喺都係 background，咁就幫我哋做緊一啲 conversion 咁樣嘅，係啦，咁佢哋就會係 one by one 啦，係啦，咁啊整完最上面嗰個 part file 之後啦，即係或者係 convert 完最上面嗰個 file 去 drawing 之後啦，咁佢就會做後邊嗰啲嘅 one by one 咁樣做嘅，係啦。咁變咗啦，我哋可能一啲重複性嘅高嘅一啲工序啦，即係出圖紙啦，係啦，即係我哋好多時候就係make drawing from part 咁樣噶嘛，係啊，跟住放翻唔同嘅 view 落嚟啊，係啦，跟住再可能就係誒 model item 係啦，之後加翻唔同嘅 dimension 落去俾佢哋嘅，係啦，有啲位置可能仲要加啲 section view 咁樣嘅，係啦，咁就係呢啲重複嘅工序啦，咁我哋就會係可以透過我哋新嘅一個26年啦，開始新嘅呢個功能，咁就係可以減少翻嘅，係啦，咁幫我哋出到大部分嘅圖紙，係啦，咁你話可能後邊入到去再做修改，咁就入到去再改咯，係啦，咁譬如話啦，依家我哋 convert 咗第一個 file 噶啦，頭兩個都 convert 咗，咁我開第一個俾大家睇下啦。好，係啦，咁咧嗰個比例啦，係啦，咁呢度啦，佢就我哋可以校一校嘅，係啦，佢 default，因為佢就可以校翻1:10啦。OK，係啦，咁大家啦會見到啦，呢一個 drawing 咧係啦，咁就有齊晒唔同嘅 view 嘅，
係啦，咁就亦都係有個 model 嘅即係 isometric view 啦，係啦，亦都係當然就有 dimension 啦，係啦，或者係啲 radius 啊呢啲位置係啦，甚至乎啦係佢可以俾埋一啲 section view 我哋嘅係啦，咁樣做到嘅係啦，咁另外啦可以開多一個 part 係啊嘅 drawing 俾大家睇下啦，右手邊呢度。係啦，咁呢個就係另外一個嘅圖紙啦，係啦，咁就啱啱我 select 咗，即係 Assembly 入邊揀咗其中一件件，係啦，嗰個 part 嘅drawing 嚟嘅，係啦，咁大家見到有尺寸嘅，係亦都有 section view 咁樣嘅，係啦，咁就係由呢一個圖紙出到嚟，係啊，咁變咗就係話可以滿足到我哋即係replace 咗我哋好多重複性嘅工作先咁樣嘅，係啦。咁之後啦，就係話可能自己再加一啲 annotation 啊，或者再補翻多啲可能公司自己都有啲 standard 嘅，係啦，咁再加翻落去，係啦，咁就或者再排靚啲個圖紙，咁樣就再自己執咁樣咯，係啦。咁但係啦，一開始成個工序啦，咁就可以幫我哋完成咗一半嘅部分咁樣嘅，係啦。咁呢一個位啦，就係我哋 auto generate drawing 嘅一個新嘅 update 咁樣嘅，係啦。好咁啦，係啦，咁呢個功能啦，係啦，咁26年呢一個SolidWorks 就會開始 support 噶啦，係啦，咁但係咧佢就仲需要，即係除咗大家需要大家 update 咗做2026年嘅 SolidWorks 之外啦，咁佢亦都係要subscribe 我哋 3D Experience 入邊嘅一啲嘅 role 咁樣嘅，係啦。係啦，咁SolidWorks 呢度啦，咁先會開放俾大家用嘅，係啦。咁如果 detail 嘅話啦，咁之後大家可以問翻 Vivian 啦，係啦，或者send 翻我哋support WhatsApp 問翻詳細嘅資料咁樣嘅，係啦，係啦。咁啱啱啦就示範咗嗰個 part 嘅drawing 啦，係啦。咁另外啦，當然佢係 assembly 嘅位置都 support 嘅，係啦。我哋 assembly drawing 啦都係 support，係咁大家可以睇睇影片呢個位置啦。係啦，咁你見到 assembly 啦，係啦，有 assembly drawing 嚟嘅，係啦，咁佢係可以 call 翻唔同嘅 balloon 啦，係啦，即係indicate 翻唔同嘅零件係咩嚟嘅，係啦，咁同時啦，當然就係我哋仲要個 BOM table 啦，係啦，呢部翻唔同嘅邊件件，係啦，係 part number 係咩啊，或者係 description 啊，同埋呢啲數量咁樣嘅，係啦，咁就係我哋 SolidWorks 2026年 drawing 上面嘅一個新嘅 update 咁樣嘅。好，係啦。咁另外啦，我哋喺圖紙上面咧，咁亦都係有一啲嘅 update 嘅喎。係啦，咁唔知大家之前有冇用過 magnetic line 啦？咁我哋咧之前呢一個 magnetic line 咧，就係 support 我哋呢一個嘅balloon 嘅啫，即係啱啱提過呢個 assembly 啦，嗰啲零件可能點樣排啊？係啦，sorry 係嗰啲balloon 係啦，點樣有整齊啲咁樣做到一個排列嘅，咁就可以用呢個 magnetic line，咁就係將佢哋align 翻喺同一個位置、同一條線嗰度啦，係啦。以往咧就淨係可以 support 呢個 magnetic line 啦，就俾我哋排呢啲 balloon 嘅啫，係啦。咁今年26年嚟緊26年開始咧，咁就再可以 support 唔同嘅一啲 annotation 啦。咁大家見到啦，係啦，咁就會係我哋仲可以 support 唔同嘅 notes 啊、well symbol 啊，或者一啲 tolerance 嘅 symbol 係啦，或者係一啲 revision 嘅一啲 symbols 等等咧。係啦，咁都可以俾我哋用 magnetic lines，咁就可以更加整齊咁樣排列翻嘅。係啦，咁變咗我哋可能 assembly 啦，就算我哋圖紙好多零件嘅，係啦，之前 label 可能會係撈教啲噶啦，係啦，咁今年26年嚟緊開始啦，係啦，咁我哋就會係大家用 magnetic lines 嘅話咧，就可以再將個圖紙整得整齊啲咁樣嘅，係啦，咁所有嘢啦就係更加 organize 咁樣咯。好，係啦。咁另外咧，係啦，咁就係我哋26年啦，我哋多咗呢一個嘅叫做break dimension 嘅 lines 啦，係啦。咁係咩嚟嘅咧？係啦，就會係以前啦，我哋可能啲 dimension 啦，大家可以望下畫面呢個位置啦，
係啦，就會係我哋嘅 label 係啊，一啲smart dimension 嗰啲尺寸啦，可能會係指嚟指去冇咁靚仔嘅，係啦。咁以往啦，咁就可能要即係專登將，譬如話我依家滑鼠指住呢個12.7呢個半徑嘅，可能真係要搬去另外一個位，係啦，等個 label 睇得好啲咁樣啦，係啦。咁今年開始啦。我哋咧就係多咗呢一個嘅 break dimension lines 呢個功能啦，係啦，咁就可以等我哋啲smart dimension 嗰啲位啦，係啦，咁佢就可以幫我哋將啲線變做啲 dash line 啊、broken line 咁樣嘅形式，係啦，咁就等我哋嗰個 drawing 係啦，咁就整齊啲嘅，即係唔好啲箭嘴係啦，就有 overlapping 嘅情況出現嘅，係啦，咁樣。係啦，咁變咗啦，我哋成個圖紙啦，係啦，咁就可以更加清晰啦，係啦，即係唔使驚話哦好多字啊或者 dimension 啊喺上面，係啦，咁仲要再擔心可能啲擺位啊，係啦，可能會搞到好亂咁樣嘅，係啦，咁用呢一個 break dimension lines 咧，咁就可以再整齊啲咁樣嘅，係啦。好，係啊，咁跟住之後啦，係啊，咁可能譬如話，我哋有時用完Auto Generate Drawing 工具，係啊，出完圖紙之後啦，咁就以我哋 Assembly 為例啦，咁我哋係用完 Magnetic 啦，排好位，係啦，咁我哋係啦，之後啦，我哋有時候可能會係個 model 入邊啦，可能有唔同嘅 configuration 咁樣噶嘛，係啦，咁我哋咧。譬如話，大家可以望一望影片呢個位置啦，係啦，咁我再播多一次先，係啦，咁我哋可能有時 set up 咗唔同嘅 config 嘅，唔同嘅粗度啦，譬如話呢個偏或者長度嘅，咁去到 drawing 嘅時候啦，點樣做咧？係啦，點樣 label 翻咧？咁我哋就多咗一個叫做 family table 嘅一個表格，係啦，咁就俾我哋。係可以 label 翻唔同嘅 configuration 係啦，咁佢就係唔同嘅 dimension 係啦，length 啊或者 diameter 分別係幾多咧？係啦，咁變咗我哋就唔需要話喺 drawing 入邊係啦，就放晒咁多個model 嘅嗰個尺寸落去嘅係啦，咁我哋可能就會係可以善用呢一個嘅 family table 係啦，咁就list 翻。即係list 低翻啦，我哋唔同嘅parameters 係啦，唔同 config 或者 variation 係啦，用個表格嘅形式 show 翻出嚟嘅係啦，咁就係變咗我哋個圖紙啦，就可以慳翻啲位啦，同埋亦都係可以更加清楚咁樣表達翻個分別出嚟嘅係啦，咁就係呢一個我哋嚟緊26年一個 SolidWorks Family Table 嘅一個 update 咁樣嘅。好，係啦，咁嚟到呢度啦，唔知大家有冇啲咩問題咧？係啦，咁如果有問題嘅話啦，咁可以喺 chat box 嗰度問我哋都得嘅。係啦，好，咁冇問題嘅話啦，咁我哋繼續講落去啦。係啦，咁講完 family table 之後咧，咁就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哋嚟緊呢年係啦，我哋 3D Experience 呢一個 platform 上面啦，係啦，咁就係多咗呢一個叫做 Aura 嘅一個 AI 嘅 companion 嘅，係啦，咁就 for 我哋嘅 collaboration 咁樣嘅，係啦。咁就唔知大家有冇用過ChatGPT 咧，或者就係其他嘅一啲嘅AI 嘅一啲模型咁樣啦，係啦。咁喺我哋 collaboration 方面咧，我哋26年 SolidWorks 啦就有呢一個嘅重點嘅一個 AI 新功能 Aura 嘅，係啦。咁 Aura 啦就係一個特索研發嘅一個 AI 嘅語言模型啦。咁佢就係一個對話形式嘅一個 AI 助理嚟嘅，咁就專係 for 我哋做嘅產品設計嘅。咁除咗啦，佢可以 summarize 我哋平台上面一啲文章之外啦，咁大家望下畫面呢度啦，都會見到嘅。如果我哋有時畫緊 SolidWorks 有嘢唔識嘅話咧，係啦，咁我哋都可以喺 Aura 呢個位置。
係啦，咁就問翻佢關於設計嘅一啲問題嘅，係啦，咁佢啦就會係 base on 翻原本佢個資料庫有嘅嘢嚟做回應嘅，係啦，咁而未來啦，咁佢係甚至乎係可以 base on 翻我哋自己公司嗰個嘅資料庫，係啦，嚟到respond 都可以嘅。咁意思啦，就係我哋可以擁有一個專屬自己公司嘅一個 AI 嘅助理咁樣，係啦。好，咁大家可以睇一睇後邊呢個位啦，係啦。咁好似呢度咁啦，係啦。咁我哋本身啦，有啲 project 嘅資料啦，喺我哋 Studio Experience 呢一個平台入邊嘅一個 storage 嗰度嘅，係啦。咁而呢啲資料啦，就係我哋授權公司授權嘅同事先至 access 到嘅啫，係啦。咁佢哋咧就可以用 Aura 係啦，咁就問翻關於個 project 嘅資料俾佢啦。咁就譬如話係餵個說明書俾佢，咁等佢哋幫我哋做啲資料嘅搜集啊、總結啊咁樣嘅。咁變咗啦，我哋就可以喺保障公司資料嘅前提底下咧，係啦，咁就可以提升翻我哋成個嘅開發嘅生產力嘅。咁我哋咧就可以更加專注喺設計上面，咁就唔使話花時間喺揾資料嘅地方嗰度咁樣嘅。係啦，咁另外補充翻一點啦，係啦，咁大家見到啦，呢一個 Aura 呢個工具咧，呢個 AI Companion 呢個工具咧，係啦，咁除咗喺 Studio Experience 呢個平台上面可以用之外啦，係啦，咁大家啱啱一開頭都見到噶啦，就係好去翻前少少嘅位置先。係啦，咁呢度啦就係大家如果係訂閱咗我哋 Studio Experience 平台嘅嗰個服務嘅話咧，係啦，咁佢啦喺 SolidWorks 啦都可以有一個 plugin，係啦，咁喺右手邊呢個位置係啦，有一個 plugin 啦，係啦，咁就係可以俾大家用到嘅，係啦，咁就會係一個咁樣嘅形式，係啦，除咗你話 Studio Experience 平台之外啦，咁佢喺 SolidWorks 嗰度啦，係啦，亦都係可以 support 到嘅。係啦。好，咁跟住咧，OK，係啦，咁啦，後邊啦就係講一講我哋嘅呢個位置啦，係啦，咁就係我哋 visualize，我哋喺 rendering 方面咧，我哋 SolidWorks 嚟緊26年啦，咁都係有 update 嘅。咁咧就係我哋嘅26年開始啦，咁我哋嘅呢一個嘅 Stellar Render 嘅 engine 咧，係啦，咁都開始 support 呢一個 fast mode 嘅形式啦，係啦，我哋 renderer selection 呢個位置係啦，咁變咗啦，係啦，咁 fast mode 啦，咁除咗 fast mode support 之外咧，咁我哋就會係一啲嘅 setting 啦，譬如話係呢啲upscaling 嘅 setting 啊，或者係我哋如果係用 visualize 係啦，咁就做 animation 嘅話咧，係啦，咁呢一個 fast mode 啦，咁都係 support 我哋一個 motion blur 嘅一個功能嘅，係啦，或者係一啲 control 啦，係啦，亦都係可以 simplify 到咁樣嘅，係啦，咁就係26年我哋 SolidWorks visualize 嘅一啲更新嘅功能，係。咁除此之外啦，咁我哋另外亦都係喺個 appearance 上面啦，咁就再 support 多咗唔同嘅 shading 嘅 model 嘅，係啦，咁係咩 model 啊？即係咩 shading 嘅setting 咁樣咧？係啦，咁就係一啲 translucency 嘅一啲 color 啊，係啦，或者係一啲嘅 thin film 嘅 parameters 啦，係啦，就係譬如話可能我哋大家可以望下右邊圖片呢度啦，係啦，我哋嘅 thin film 嘅話啦，可以校一啲薄膜，係啦，咁樣嘅 appearance 嘅，係啦，咁可以再控制多啲嗰個配合 translucency 啦，可以做多啲嗰個反光嗰啲嘅效果，係啦，做啲彩色啊，令到係反光咁樣嘅薄膜嘅效果嘅，係啦，咁就係 visualize 嘅 appearance 嘅一啲 update。另外啦，係啦，咁我哋26年開始咧，咁我哋呢個 Stellar Engine 啦，咁就會係我哋
如果用 CPU rendering 嘅話咧，用 CPU 嚟做嘅話咧，咁我哋都 support 呢一個嘅 denoiser 啦。之前咧，咁我哋就係呢個 denoising 啦，就係淨係 support GPU rendering 嘅啫，係啦。咁佢啦就係依家開始啦，就係CPU 都可以做到啦，係啦。咁變咗啦，我哋就會係係 denoising 係本身做啲咩嘅咧？降噪啦，咁中文就叫係啦。咁佢就係可以即係 allow 我哋啦，就係唔需要話個 pass 校到好大。係啦，咁先可以 render 到一啲好高 quality 嘅image或者 animation 咁樣嘅，係啦。咁佢呢一個 denoising 啦，咁可以幫到我哋，即係佢都係 AI 嘅一個 denoising 嚟嘅，咁就幫到我哋唔使咁多 pass 嘅狀態下，係啦，咁就係做啲降噪，係啦，咁就係攞即係幫我哋 render 一個 high quality 嘅image 咁樣或者 animation。係啦，咁就係俾我哋嘅export 出嚟啦，係啦，咁再 for 我哋 marketing 用嘅，係啦，咁就嚟緊呢年啦，就係 support CPU rendering 嘅呢個 denoiser support，係啦，咁跟住之後咧，係啦，去到差唔多後邊最尾嘅部分啦，係啦，咁我哋呢一個 appearance 啦，亦都係有啲嘅 update 嘅，係啦，咁就係。大家當我哋 import 一啲嘅 3D file format 啦，係除咗我哋一啲可能 software part 啊、step file 啊嗰啲之外咧，係啦，咁我哋亦都係有啲 3D format 咧，叫做 GITF，係啊，sorry，GLTF 或者係 USDZ 嘅一啲 files 嘅，係啦，咁呢啲 file 啦本身都係 support 唔同嘅PBR 嘅 appearance 嘅，係啦，咁咧。如果擺落嚟visualize 嗰度做 rendering 嘅話咧，係啦，咁我哋26年開始啦，咁都 開始 support 更加多嘅 appearance 做一個 rendering 咁樣嘅，係啦。咁個好處啦，就當然會係出嚟嘅效果啦，就係更加像真啦，係啦。咁亦都係嗰個 material 啦，我哋可能有啲 surface 係啦，個 model 嘅 surface 嗰個detail 就更加靚嘅，係啦，更加貼合現實嗰個model 嗰個樣咁樣嘅，係啦。好，係啦。咁跟住之後咧，就係仲有呢一個位置啦，係啦。咁我哋26年 SolidWorks 開始咧，咁如果大家本身電腦係裝咗，亦都係裝咗 Visualize 嘅話咧，係啦，咁就可以 support 我哋就係喺唔直接開 Visualize 嘅狀況之下啦，係啦，咁就係俾我哋係喺 SolidWorks 入邊。係啦，即係我哋擺啱咗喺 viewport 嗰度，graphic area 嗰度擺啱咗個位嘅話咧，咁我哋亦都係可以好快咁樣係做一個嘅 rendering 都得嘅，係啦，比以前再更加快嘅，係啦，個 setting 啦，亦都係比起之前啦就可以再多咗嘅。係啦，咁呢一個啦就係變咗我哋唔使直接開 Visualize 個軟件都可以好快咁出到一啲 Visualize 嗰個software export 嘅image 啊或者出嚟嘅，係啦。好，係啦，咁咧今日啦，係啦，咁我SolidWorks 2026年啦，係啦嘅一啲介紹啦，嘅 What's New 嘅介紹啦，咁就嚟到呢度啦，係啦，咁大家見到啦，咁我哋就係喺一個 CAD 嘅 experience 啦上面，係啦，咁除咗有 update 之外啦，係啦，咁我哋亦都係有一啲新嘅 AI 嘅一啲 tools 嘅工具嘅。係啦，咁同時啦，亦都係有一啲 collaboration 嘅一啲工具，係啦，咁就係譬如話啦，啱啱提到 AI tools 啦，可能就係 auto generate drawing 嗰個位置啦，係啦，咁可以幫到我哋好快咁樣出到一啲嘅圖紙，係啦，減低我哋重複性高嘅工序嘅，係啦。咁同時啦，係啦，Cat Experience 上面都有啲 update 咁樣嘅，係啦，咁就會係譬如話一開頭提到嗰個 background importer 係啦，咁我哋可以 preload 定一啲file size 比較大嘅 step file 係啦，咁 load 緊嘅同時啦，咁佢唔會阻住我哋嗰個 SolidWorks 嘅使用嘅，我哋亦都係可以繼續喺
前台嗰度，咁就繼續做嗰個嘅成個 modeling 或者係啲 assembly 嘅一啲 modeling 咁樣嘅，係啦。咁今日我呢個 What's New 嘅分享咧，咁就嚟到呢度啦。